Hello，大家好，Timeline Jackie。我發覺咧有啲標友咧有 WhatsApp 我咧都有留言到講嘅，話想睇下啲貴啲嘅標嘅，即係我一開始預諗啦，你哋講貴啲嘅標，可能就係、四五十萬、五六十萬，喺我嘅角度，咁呢啲已經叫貴啲㗎啦。估唔到你哋咁高要求，下下都要講緊百幾二百萬起跳嘅咁樣，好難搞嘅喎。咁多貨都唔夠，都唔夠拍題材嘅喎，小店嚟嘅啫喎，唔係啲巨型鋪頭，乜嘢標都有，係咪先？咁盡人事啦。咁今日呢，就拍咩標呢？就拍AP 嘅萬年曆啦。咁仲要係白陶瓷啦。咁拍呢隻標呢，有啲咩特別呢？咁其實呢啲款嘅咁其實都出咗好耐㗎啦。咁都係4個圈啦，都係啲複雜機芯啦。咁個重點係乜嘢呢？就係個白陶瓷啦。咁佢有個孖生兄弟嘅，做黑陶瓷嘅。咁當然呢，就白陶瓷就真係搶眼好多啦。因為大家都會知道黑色標呢，無論黑陶瓷又好PVC 鍍層啊、黑色啊嗰啲咧都有嘅，即係各類型嘅黑色標啦，甚至乎黑色皮帶啊各樣嘢啦，咁都見慣不慣，所以黑陶瓷咧一路以嚟咧都覺得係我都覺得冇咁特別嘅，咁白陶瓷咧就特別啲嘅，咁喺女裝嚟講啦。咁女裝嘅白陶瓷最經典嘅就一定係 Chanel J12嗰啲噶啦，咁就比較特別啦，亦都靚啦。我不嬲都覺得 J12係好靚嘅，如果女仔戴嘅話。咁男裝嘅話呢，就慘啲啦，人哋嗰啲呢，就10萬8萬，咁呢啲呢，就拿起手都要講緊成2球咁樣，咁係難 handle 嘅。咁講真個價錢亦都係貴嘅。咁但係個問題係點解會仲要講多啲白陶瓷呢？陶瓷呢種物料其實喺標裏面咧都好多年啦，都真係好多年啦。喺各類型嘅牌子裏面咧都有出過相關嘅物料嘅，但係點解咧一路咧都唔可以成為一種好主流通街可能300蚊已經買到嘅標咧？咁其實咧某程度上咧唔關於佢嗰種物料嘅貴平問題，即係我相信咧陶瓷咧點樣咧都唔會貴過黃金嘅，係咪先？陶瓷點樣都唔會貴過 Platinum 嘅，陶瓷點樣都唔會貴過滿鑽石嘅，係咪先？但係喺佢嘅定價度，點解會係可以咁貴呢？同一隻標可能鋼嘅先至可能百零萬、100萬，咁但係一變咗陶瓷嘅時候，點會變咗200呢？唔係呢個堅力問題，一來係佢製造上係比較困難，運輸啊各樣嘢咧都會比較困難，同埋咧佢保養啊各樣嘢方面咧個難度都好高嘅。佢嘅優點係咩咧？大家我諗都會知道嘅。佢嘅優點真係防花，好似呢一隻二手咁樣咧，就算係經歷咗幾年都好，你睇下隻錶冇翻身嘅，冇得翻身噶啦。你一隻錶好似新一樣嘅，各個角度冇一個位置有花嘅，係同新一樣嘅。就算落鏡都好啦，都見唔到有花。咁呢個咧就係陶瓷嘅特性啦。咁佢可以keep 到一個好靚嘅 condition 啦。咁你就算係戴幾耐都好，佢都可以歷久常新啦。亦都唔需要擔心佢呢啲陶瓷會唔會變黃啊，各樣嘢啊。你睇下呢隻錶已經經歷咗3年4年啦，4年啦，已經經歷咗4年啦。佢同新嘅係一樣嘅，靚仔到不得了。咁佢嘅壞處係乜嘢呢？佢防花好硬，但係同樣亦都極度容易碎。呢啲錶咧係適合咩人戴呢？ Gentleman， 要一啲好斯文嘅人先至啱戴嘅啫。若果咧你咧諗住戴住佢，諗住 casual wear 啊，去打下波啊，做下運動啊，劈下酒啊，咁呢啲咧就唔啱戴陶瓷啦。因為佢爛咗嘅話咧，就一般咧都以10萬起跳咁樣上去噶啦，就個維修好貴，佢各樣嘢都好容易爛。揩揩碰碰，即係譬如你撞一撞，可能你撞一撞呢個位，已經可以成個殼就崩咗噶啦。佢唔係崩嘅，佢係會成個都裂咗咯，直情係裂咗咯。小碰撞有機會會崩，但係絕大嘅部分嘅情況之下咧，都係會裂嘅。咁裂咗咧有啲咩唔好咧？咁你都可以繼續用嘅，但係喺回收上嘅話咧就好大鑊啦。基本上大部分嘅錶鋪都唔會再收噶啦呢一隻錶。就算你呢隻錶係幾咁
貴都好啦，都唔會再收。更何況有啲 offshore 係平啲嘅陶瓷，就更加之唔會收啦。因為佢哋要考慮到一樣嘢，個維修要好耐。快嘅2-3個月，慢嘅同你玩半年9個月㗎。咁你因為佢要 send 翻過去嗰邊，又要重新再 mark 個 number 啊，各樣嘢要做好多嘢啊，跟住之後先寄翻過嚟，唔係淨係會粒螺絲咁簡單啊嘛。咁佢嘅保養上係難嘅，亦都會耐嘅。咁若果譬如一隻offshore 咁樣計啦，而家二手嘅 offshore 可能 around 20零萬，維修如果要我話俾你聽要10幾萬嘅時候，咁呢隻錶仲會唔會收呢？你收完翻嚟之後，唔通你減嗰個客話你個錶殼崩咗喎？呢隻錶而家本身收20萬，咁我減你17萬啦，你3萬蚊擠低啦。咁你會唔會擠低呢隻錶呢？你亦都唔會，所以基本上都唔會如果你崩咗嘅話呢，就絕大部分嘅錶鋪都唔會收噶啦。咁呢啲錶就更加之係咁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咧呢啲錶咧一來少人會買，佢嗰個流動性唔高嘅情況之下，如果佢有啲乜嘢損手爛腳嘅話，崩咗嘅話咧，咁樣咧就變咗嗰間鋪頭要賺到一個相應大嘅金額，仲要 afford 翻佢維修嘅時間，好命嘅3個月，慢嘅半年，咁樣就慘啦。咁未必一定個鋪頭都願意 handle 呢一個咁嘅損耗嘅時間咯。除非個利潤好可觀咯，所以咧買得呢啲錶嘅錶友咧，我通常都會建議佢哋，你真係要小心啲戴，唔係日常戴嘅錶。我成日以前都會講錶係攞嚟戴噶嘛，錶係買得翻嚟一定係戴噶嘛，但係呢啲錶咧就比較特別啲啦。你買翻嚟咧就唔係攞嚟戴嘅，即係久唔久戴下好啦，過下手印就算啦，就唔好諗住一個星期可以戴3、5、7日，咁樣咧就唔係幾好嘅。咁呢啲就係陶瓷錶嘅重點事項啦，所以咧，如果第日有錶友考慮要買陶瓷錶嘅話咧，都要諗下究竟自己喺日用上究竟係咪一個好錫錶嘅人？有好多人都會自己覺得自己係好錫錶，我會成日清潔佢啊，我會成日打理佢啊，我會好珍惜佢啊，好小心用啊。其實咧，你呢一種諗法咧，唔代表你係好錫錶嘅。你要知道你錫唔錫錶咧，你而家望下你個錶盒，望下你啲錶有冇花痕。咁錶一定會有花噶啦，戴就一定有花噶啦。我識好多嘅錶友，佢哋隻錶可以戴到1年、2年、5年。一個月可能戴10日一隻錶，甚至乎15日，但係經歷咗1年2年之後，隻錶係只有好輕微嘅少少發絲花痕。呢啲人就真係好錫錶、好小心戴錶嘅人啦。咁唔一定係代表佢係好小心，只不過佢日常嘅穿戴啊、啲動作啊各樣嘢咧已經習慣咗啦，好企理啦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，我哋做錶嘅咧，我哋戴錶咧可以全日戴住一隻錶咧，係唔會掂到任何嘅嘢嘅，係習慣嘅動作嚟，習慣性嘅動作。咁呢啲小技巧嘅，如果有興趣知嘅，咁我就第日話俾大家聽，平時點樣可以小心啲，防到啲碰撞啊、揩花啊各樣嘢咯，又顯得自然，唔會咁即係好似好。即係好做作咁樣咯，會好自然啲嘅啲動作咁樣，你做慣咗嗰啲動作嘅話咧，就唔會話有啲咩揩花碰撞啊。咁若果第日大家錶友有啲乜嘢新嘅錶，或者有啲特別嘅錶款想睇嘅時候，就可以話俾我知啦。咁我若果有入開貨嘅，我都可以拍俾大家聽嘅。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先啦。呢隻錶嗰啲功能我就唔講啦，因為我唔知有冇錶友等緊我講呢隻錶嘅功能啦。咁其實呢啲喺網上面都揾到好多資料噶啦。我主要都係講佢個外形啊、物料啊，同埋啲價錢啊，同埋啲咩要小心嘅事項嘅啫。想知道更多嘅時候就可以 WhatsApp 我都得，又或者自己上網揾資料都得。中意嘅人可以問翻自己相熟嘅錶鋪去揾佢哋買都得。若果揾唔到嘅話，先至揾我都可以。咁有啲乜嘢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